賭場最大嘅騙局，幸運七水有幾深啊？睇完咧，你仲敢唔敢掂啊？今日一定要同你哋講下澳門菜市場入邊嘅幸運七呢一個啦。水到底有幾深呢？我夠膽咁樣講，90%嘅人都俾佢嘅表面話高賠率呃到死下死下。睇完呢條片，你如果仲想掂啊，咁你真係同錢有仇啦。首先同你哋講下呢個規則啦。普通幸運七咧就係藍方湊到7點嘅，超級幸運七係藍七紅綠嘅嗰種組合。聽落去好似簡單，但係呢種玩法先係最似美國嘅拉斯維加斯金沙搞出嚟噶啦。咁到咗澳門啊，賠率咧仲比調得更加冇厘頭啊，對玩家好唔利噶。就用數學嚟講啦，大數據模擬過噶，藍方2張牌湊7點，概率先係5.43%。咁咩嘅概念啊？平均18鋪先會出一次，藍方3張牌湊7點，概率咧直接跌到2.73%，37鋪先會出一次。咁呢個賭場喺幸運七入邊咧嘅優勢咧可以達到18.3%，即係話你每訂100蚊入去，賭場穩賺18.3蚊。再對比下紅藍遊戲買莊，人哋莊家優先1.06%，幸運七係佢嘅18倍，超級幸運七更加狼，莊家優勢14.83%，仲有個100倍超級幸運七，概率只有0.27%，370鋪先至可以贏到一次。賭場就係捉住人性，中意以勢博大呢個心理，將呢個騙局包裝到鬼死咁靚。大家記住啊，賭場係盈利嘅機構，唔係善堂啊！嗰啲誘人嘅賠率背後啊，全部都係你想象唔到嘅陷阱。今日將個底揭起身，就係想俾你哋睇清，幸運七真係掂唔得噶。去到菜市場娛樂下就好噶啦，想靠